咁我哋艾德投行嘅業務有冇咩獨特嘅優勢咧？咁我哋艾德咧就致力提供於多元化嘅投行業務啦，包括 IPO 嘅保薦工作、債務同埋一啲股票嘅承銷同埋配售啦，而且亦都會為客户提供一啲企業融資嘅一啲並購嘅財務顧問工作嘅。咁而我哋艾德作為一個多元化嘅金融機構，亦都喺香港、中國內地同埋美國三地嘅市場有辦公室同埋業務嘅覆蓋，提供多元化嘅金融服務，包括資產管理啦、財務管理啦、市場研究、互聯網金融等等。咁而作為投行部咧，我哋亦都會善用集團嘅資源，適合地咁樣去同各個部門去緊密合作，為客户提供一站式嘅多元化服務。咁今年個市場，尤其是係股票市場都幾波動啦。咁而家最近個情況係點樣咧？其實我哋可以睇得到咧，上半年咧嗰個香港市場嘅 IPO 嘅集資額啦 ，year to year 同比咧，其實都跌咗成90%嘅折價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睇到咧喺6月到7月開始咧，其實嗰個項目咧都逐漸開始增多。咁其實都會表示翻咧，其實 IPO 個市場咧亦都開始活躍翻啲嘅。咁啊，我哋都睇到下半年咧，其實 IPO 個市場咧將會逐步嘅回暖咯。咁啊，另外一點咧就喺美國嘅市場方面咧，我哋會睇得到咧，其實越來越多咧開始股票嘅公司咧，其實都會打算開始喺呢個時間開始集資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其實特別係啲中概股嘅市場咧，亦都開始活躍嘅。咁我哋都會艾德咧，亦都希望可以把握呢個機會，可以喺美國嗰個 IPO 市場咧會更加活躍啦。